幾滿你啦。而家係唔知俾邊個房地產收購咗啦。嗱，而家先嚟起388好靚呢度。今日係星期唔知星期幾啦，總之假期。係假期啊！塞車，大塞車都唔算大塞車，小塞車。例牌嘅呢個位置。呢度呢條路就係金沙洲啊，同德圍係咪同德圍啊？係，都係嗰邊噶啦。出嚟咁啊，匯入嚟呢度，所以呢個位特塞車嘅。有啲又要入去，有啲又要出嚟。係啊，回程嗰時又係呢邊噶，又係咁上下位置去金沙洲嗰度。因為金沙洲咧，好多人唔知，即係外國嗰啲觀眾特別一早離開廣州嘅。金沙洲係一個島嚟嘅。佢係佛山同廣州共同管理嘅。成縣啊，拆到咁喎，死啦！只能夠去竹溪啦，成縣拆成咁啦。而家我哋就轉去竹溪。喺芳村啊，成縣都好大間。其實我哋都好中意去嘅，都幾舒服下坐得。咁而家就去竹溪，芳村有2間竹溪，呢度有一間溫祈福。依家係貴啲嘅，去前邊嗰個竹溪冇位去捉溫祈福咯。芳村都揾到好易揾嘢食嘅啫。不過佢咧就冇話西華路嗰種咁嘅，好集中喺一條路咁樣嘅。佢就東一忽西一忽咁嘅，所以咧就開車比較方便，因為停車又容易啲啦。哇！你喺西華路點停？上下九咁你點停？笑死啊！冇位啊，因為節日啦。阿叔話冇訂位啊，就真係唔使停啦。查教人家係嘛？呢個人試下過去嗰邊竹溪啊！全部要訂位先至有得入啊！冇位啊，竹溪。佢就喺依個位置，竹溪名宴啊叫。你哋如果平時可以嚟下。芳村交通壓力大啊！佢最主要起得太多樓，同埋好密，跟住你仲要連通佛山噶嘛，所以係塞車塞到咩咁。但係有個好處就係，即係停車位都仲係揾到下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唔知星期幾嘅一日啦。今日係星期日嚟嘅，因為咧中秋節假期。調休咁啊，所以咧啲時間亂晒龍啦。先喺個車度，我哋都討論咗好耐，究竟今日係星期幾？竹溪俾係最初我哋咧就諗住過嚟芳村竹溪，即係以前嘅廣州酒家食一個中午飯嘅竹溪，啲燒鵝又好，雞又好，又平又靚。去到一停低，阿叔叔好客氣，佢話冇位喎。有冇訂位？佢話有冇訂位？咁我又話冇，佢話冇，你最好唔好停啦。咪停完之後咧，到時咧你又要係啦。咁啊，叔叔咧就推薦過嚟隔離呢度新開嘅，呢個叫以前嘅茶教人家。佢應該裝修好。就改咗名，換咗個老闆，就叫做優大。喺呢度咧，優大陸羽喜宴。咁總之一個集團就係優大㗎啦。即係我哋曾經去中山8食過一次嘅。咁啊有冇嘢食咧？有嘅，因為啱先我哋揾停車位嘅時候咧，就睇見有好多叔叔阿姨落嚟，有冇位啊？呵！難講啦，哎呀，咁啊過去食煲仔飯都得啦，翻去食煲仔飯啦。我哋今日嚟買餸嘅，下午茶不過未到，我哋食飯嘅嚟，黑豚肉78，呢個仲要米乳豬啊，葵花雞哇都唔平喎，冇位咁交關，呢度滿座咯喎，唔得走啦，冇位啦又，哦。咁誇張，新開嘅啫喎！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差唔多12點啊，全部滿座啊！係以前係平嘅，而家裝修過，貴咗啲啊！不過今日新開，係想食都冇，唔好講貴唔貴，冇晒位啦，大家都睇見㗎啦。原來咧佢哋係琴日先開業嘅，咁我哋遲啲再嚟過啦嚇，架車停喺呢邊啦喂。
我哋而家去食煲仔飯啦，停翻架車，我哋平時咧去食牛雜嗰度咧，隔離啊悅誠路嗰度咁樣去食煲仔飯啦，又或者係去食魚蛋粉咯。食完先至再去買餸，咁啊食完魚蛋粉咧，又可能再去食個糖水，先至去買餸咁嘅。不過咧，重點係我哋又發現到一個以後翻嚟飲茶嘅好地方啊！下次啊，今日過節冇辦法嘅。個插咗喺度好耐，你話去即係好大嗰間。溫祈福。唔係溫祈福坐前邊。邊個啊？嗰間正在拆嗰間。哦，城苑嚇，城苑拆晒。啱先大家見到。如果唔係城苑都城苑都可以嘅嚇，冇計啊，走快啲。大家揾食，今日咁多人嘅咧，我哋啱先專門去睇過啦。嗰個煲仔飯悅誠路係有位嘅，如果真係冇位咧，又過去隔離食魚蛋粉啦嚇。不過唔使過啦。呢度係遠花路啊，咧就係遠花路超級繁忙嘅交通，芳村唔使驚冇嘢食嘅。嗱，呢度有一個開咗好多年嘅竹升麵啦，好多年嘅啦，即甚至乎連華輝拉醬都有添。咁之前咧，我哋曾經啊成日話帶個女嚟食牛雜咧，而家咁熱遲啲先啦，同埋佢又唔得閒。前邊呢個位就係食牛雜嘅啦，但係要撞手神，即係碰運氣咯。但係咧，佢因為呢度芳村地方梗係大過翻到西華路啊、龍津路嗰啲咧，佢就冇辦法話一條街全部都係嘢食。佢呢度啲餐廳係平嘅，但係就唔會話好密集咁。係要行得嘅路比較多，好就係開始，譬如對面咁又有一堆食糖水嘅鋪頭。另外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因為天氣開始涼爽啦，譬如好似而家咁樣曬住，梗係熱㗎啦。但其實冇熱頭曬住，冇太陽光直射咧，唔算話好熱，唔算話熱到咧嗰啲汗咧一路滴一路抹嗰種，唔係嘅，好舒服嘅。開始而家係9月中啊。咁咧就已經係慢慢算得上係一個翻到嚟廣州遊玩嘅好時候啦。對面就係紅棉大廈，咁隔離又有好似係溫祈福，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啦，溫祈福係前。係啊，又係中餐廳咁樣嘅咯。悅誠酒家嗰度。悅誠酒家就喺前邊。嗰度咧。嗰個咩啊？翠城唔係悅誠，翠城酒家就喺前邊，又係食粵菜幾好嘅嚇。但係咧，我哋就唔食粵菜，因為真係驚冇位啊。事實上，我哋估到都應該會冇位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去食啲小食。嗰間叫咩興話煲仔飯，我成日唔記得人哋個名嘅。悅誠路叫咩名啊？咩泰唔記得啦。銘泰煲仔飯嚇，食過好多次啦。咁喺廣州咧，我哋最推崇嘅2間餐廳食煲仔飯咧，一個就係萬興，即係萬福路嗰間。咁啊，嗰度咧係北京路。其實點解成日要推薦嗰間咧？就因為佢近北京路。但係如果講到另外一間，因為呢間係比較遠嘅，遊客過嚟相對冇去嗰間咁容易。2間咧喺我哋心目中不相伯仲。就係咁。如果你話屋企樓下有間呢啲，你可能會食。係啦，而且相比之下咧，呢度係平過萬興嘅啊，因為呢度芳村啊平啲啊啲嘢食。村呢邊咧就消費平。咁停車又平，包括我哋先頭停嗰度咧，頭30分鐘免費之後咧5蚊1個鐘，其實已經唔算最平㗎啦。譬如話好似我身後呢啲咧，2蚊1個鐘，係咪2蚊啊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平到都唔想去記住嗰種咯。不過咧停呢啲咧就咁啱先冇位啊，先頭咁所以咧就停翻過去嗰邊嘅，俾交警先生抄牌就200咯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悅誠路小食街嗱，有幾間嘅。之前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餐廳嚟嘅，而家變咗呢個常平竹升麵嗱。呢啲咧通常大多數我講啊嚇，都係加盟居多嘅。咁大家睇見嗰個人氣就知道㗎啦嚇，唔係我講嘅。咁第二嗱，呢度啊坐到咁滿嘅慶華小食店食魚蛋粉，呢度冇位㗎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咧就喺隔離銘泰煲仔飯，睇怕裏邊都未必有位，要坐戶外。咁啊人氣大家都可以對比得到啦，係咪？裏邊有冇位啊？我有一個，有冇一個？哦，我都係食肉片、拼蛋，得唔得？或者臘腸。哦，佢仲有呢個湯飯嚟嘅，咪要個湯，要唔要湯？要個湯啦。仲有咖喱牛肉飯添。要個湯啦。榨菜牛肉飯都好喎。我要個豬
豬雜湯加嗰個排骨飯一個套餐。佢嗰個係碟頭飯嚟嘅，唔係煲仔飯㗎係啊，煲仔飯啊，哦佢邊度有碟頭飯嘅啫？哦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咁我要排骨飯，啊，排骨飯加嗰個豬雜湯26蚊。哦就要嗰個套餐，你再一個牛肉咯。榨菜牛肉，好唔好啊？有啊，榨菜牛肉或者窩蛋牛肉咯。嗯，好。仔好態度啊！咁咧，啱先咧，老細因為人工計嘅，收多咗2蚊退翻嚟，49蚊兩個餐，一個係榨菜牛肉飯，一個係26蚊嘅套餐，排骨加豬雜湯，26蚊啊咁嘅。咁咧呢度咧就叫銘泰煲仔飯，先正如先頭所講啊，佢哋呢度以前咧喺綠居路，好有幸。喺佢離開綠居路之前咧，我哋去食過一次，驚為天人，我只能認當時啊。你食過一次，我唔止食一次。嗱，佢就經常食嘅。咁啊，後來咧，因為綠居路清拆啊，好多當地好出名嘅餐廳咧搬走咗，呢個係其中一家。咁啊，另外咧就對面仲有一個食糖水，叫咩名？通常都係唔記得㗎嚇。芳村嗰間糖水鋪。隔離有一間。咁啊，仲有呢個隔離呢個慶華，應該都係以前係咪綠居路㗎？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啦，啊，都係芳村。芳村大多數，尤其小食方面咧嘅美食都係嚟自綠居路嘅。你知唔知阿婆牛雜？阿婆牛雜又係綠居路嘅。嗱，各位觀眾咧，而家真係好多時候啊，你翻到嚟廣州，你會聽到一個牌子叫阿婆牛雜，又有啫，睇見 XX 阿婆牛雜。咁究竟阿婆係咩？其實就係嚟自綠居路嘅一個老婆婆，佢而家已經退休嘅。我哋先知嘅。老婆咧。年輕嘅時候咧，就經常去嗰度食嘅，放學啊去食。我啊食過一次，我食過一次。咁佢係會落啲花生醬㗎，係嘛？即係令到啲味道更複合咁嘅。咁而家嘅所謂阿婆牛雜咧，佢應該係冇傳人。但凡所有叫得阿婆牛雜嘅，大多數啊，我唔敢保證啊，我哋見得到嘅都唔係以前嘅。梗唔係啦，阿婆都好老啊。阿婆好老，阿婆已經洗手不幹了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就要識揀啦。如果真係想食牛雜咧，我哋會食翻前邊街嗰間走鬼檔，就係走鬼檔。4點鐘開唔開唔知，睇心情。唔同味道嘅，但係都已經係冇當時咁好食嘅。即係阿婆牛雜，以前嗰啲係佢係攞啲花生醬，好香嘅。好香嘅花生醬。我記得有一次佢仲要煮燶咗。煮燶咗仲香。芳村就多美食。隔離檔啊，呢度啊，興華小食魚蛋粉啊，好好味啊！魚蛋粉好食啊！之前咧嗱，前少少嗰度仲有個飲茶，不過執鬼咗。除咗小食以外，仲有好多粵菜餐廳都係保持得好好㗎啦。譬如話翠城咁隔離行嗰啲，我哋又唔夠膽去搏蟹啊！盛苑執咗炒到爛晒，搞到就少咗個地方。好，等嘢食咧就係湯，我哋冇咁快飲嘅，因為天氣炎熱，真材實料㗎，有啲豬腸啦、豬潤啦。有啲枸杞葉啦，好老實講啊嚇！如果單純係拎起呢個湯嚟講咧，我認為佢仲好過萬興嘅。萬興以前都係做得咁好嘅，而家咧萬興個湯咧係真係冇咁好嘅。萬興咧就有個好處，就真係市中心幾時想去食都得，坐地鐵1站到啦。而事實上咧，銘泰呢度咧就相對係冇咁網紅嘅感覺，嗰度咧多多少少有啲網紅感覺。呢度咧就真係街坊食堂，即係快遞哥哥啊，住喺隔離嗰啲嗰啲叫做居民啊，就好少話會有遊客嘅專程嚟呢度食，有但不多。近煲仔飯未到個湯又未凍，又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如果咧要去呢度嘅地鐵站最近咧就係芳村站。咁咧 A1 出口或 A2 其實一樣嘅，A1 或 A2 爭咗20米都冇嘅啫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咧要13分鐘嘅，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轉右，咁咧你就可以翻出去花地大道。花地大道一路行啦，咁啊地鐵站㗎啦。天氣開始涼爽，我哋而家拍咧嗱，你見到我個頭咧多到少少有啲汗嘅，但係你話再過多半個月嗱，開始涼爽，10月份啦啊，朝頭早冇咁熱啦。但係坐喺戶外食咧，你有住啲新鮮空氣咧，呢種感覺係完全唔同，同喺啲餐廳裏邊嗰種感覺咧，呢種係好舒服嘅。又多料。又唔會係有啲風吹埋嚟啊，好吹到
頭都亂晒啊咁啊！我個豉油係點豬雜咁好服侍咧？又會你唔好以為平。哦嗱，唔係啊，平就可以做得功夫差噶嘛。我哋食嘢都係咁嘅，平啦。價錢平嘅，佢最重要服務都好緊要嘛。其實唔係服務最重要，係佢有冇用心去做。可能唔會話好似嗰啲日本百貨公司哇焗住工咁樣嚟上個菜，冇可能嘅。但係佢係有用心做咧，起碼配埋個豉油咁。我哋其實就係要呢啲人哋重視嘅啫嘛。做顧客係嘛？如果你話豬雜唔健康，叫第二樣菜，叫第二樣湯啦，連住豬雜得嘅咩？係咪？有枸杞葉，豬雜都處理得好好嘅，枸杞好夠味，佢啲湯好濃味，係。哇！好爽啊！如果係唔好飲嘅咧，咁嘅天氣咧，飲湯咧，我係唔會飲。好濃味嘅真係，佢有豬心好好食，豬心都好食，就算唔點豉油都好食。試下個豬潤，佢係切薄呢種嘅，都可以啊，唔會好老啊。嗰啲豬潤咧，有時爽嗰頭咧都好驚，佢唔係落啲咩古靈精怪嘢，而係沖水沖咗好耐，冇味。佢嘅口感就好爽，呢個咧佢就唔會話沖咗好多水，仲有豬潤嗰種苦苦地嘅味。所以呢個湯底咧，佢苦味咧唔係完全嚟自個枸杞固之然啦，再加埋少少豬潤嘅苦味，幾好啊！清熱哦，哇正！哇你幾滿你睇，滿到。呢個係我嘅牛肉，排骨，呢個咧就老婆嘅排骨。仲要配一盤菜。嗱，我呢個餐係排骨，排骨再加埋嗰個湯，咁啊26蚊。佢哋已經係落好咗啲豉油㗎啦。全個廣州最平咁滯㗎啦。係啦，真係。即係好食裏邊咧，你唔計唔好食嗰啲啊。好食啊！係啊。係啊，要計好食入邊啦，唔好食嗰啲我哋。而且咧仲有菜嘅，佢呢度仲有蔬菜嘅嚇，同埋呢個蔬菜咧佢唔會揼埋落個煲飯裏邊，呢一點係抵讚。食煲仔飯最緊要係咩咧？啲飯靚啊，第一個啊，就唔好太油啦，乜份量夠啦。咁佢哋呢度咧係咁嘅，佢就油真係唔多㗎。好肥啊！呢度係啊，即係屬於嗰種咧街坊食堂嘅，日日食都唔係話好大問題嗰種啦。嗰種做法咧就會相對落得油多啲啊。順德煲仔飯就偏油。係。好食啊，好食啊，但係太油唔得嘅。啲牛都靚，唔係嗰啲醃到新鮮牛肉，好多醃粉嗰種嘅，咁簡單處理過雞油啊，煲口係好細，佢唔係嗰種好闊嘅煲口啊，所以保溫係幾勁嘅。咁你係要慢慢食，同埋咧喺呢個狀態入邊咧，你係冇辦法出行嚟搞勻到好似洗衣機咁，冇嘅啊。我可以喺個底度搞到。所以咧嚟呢度咧，盡量唔好揀窩蛋嚇，因為窩蛋咧就會，因為你會不停攪拌佢，到時搞到亂晒就冇咁好食嘅。你唔使揀窩蛋，佢啲肉都鋪滿。係啊，啲肉都鋪到滿嘅，佢整得好，佢唔係嗰種好鹹嗰種教，我原先係好怕嘅。佢我啱決定檢呢個時候咧，我猶豫咗一下咧，就係怕呢啲榨菜咧會唔會太鹹啊？冇。佢處理得好好啊！洗過啦。芳村試過有一次有疫情好緊要啊嘛，封晒啊嘛。解封之後咧，第一餐唔係嚟呢度，係去寶墨園。跟住咧去完寶墨園咧，第二餐就嚟呢度嘅。嗰陣就車又冇咁多，後來咧成個廣州省都係啦，封晒冇嗰啲疫情啊。冇飯食啦，咁啊就過去南海嘅啫。咧食煲仔飯咧係分幾個層次啊嘛。因為一個煲仔飯。而家咧第一個層次係食飯，慢慢食咗飯，一路食飯一路食肉。咁食到下邊咧，你先有剷嗰啲飯焦咁樣嘅。呢個都係23蚊咯。我呢個煲仔飯牛肉啦。咁如果想慳皮啲啊，叫個套餐又或者要肉片咯，唔食牛肉，牛貴肉片啊嘛。
價比超高啊！我食到呢度咧已經開始見飽啊！咁啊食得到嘅，我肯定食得到嘅。就食下都冇。我冇食早餐嘅。因為呢啲唔係遊客區嘅生意就係咁嘅嚇，而家咁鬼大煲。我記得第一次老婆帶我去綠居路嗰度食咧，好似當時仲大煲嘅，仲離譜啊！我哋係因為嗰陣個女好細，嗰陣再平咩物價你冇得講啊！去綠居路好似我哋3個人食2個飯咯，係啊，係嘛3個人食2個。3個人食2個飯都好。個女又細。但係嗰陣個女又細，冇而家肥絲大隻啊！哇！食到呢個階段已經好飽啊！不過我仲食唔食得到嘅，不過咧要加啲咁嘅先至可以繼續咧。呢就係廣州嘅汽水，亞洲汽水。呢個係真係廣州做嘅，個牌子係廣州，同埋好似喺蘿崗做嘅，以前喺市中心嘅。飲到好多年，由細飲到大，真係廣州牌子。不過後期好似俾百事可樂收購過，後尾又分離翻出嚟咁啊，大概咁上下。但係咧嗱，無論邊個收購過都好咧，即係仲係咁樣樣。我哋細個飲嘅都已經係咁樣樣，飲到依家都仲係咁樣樣。係一種冬青嘅味道，即係風油精咁樣樣啦。仲有隔離呢個怡寶咧，其實我哋喺香港見過，有所不知。都係廣州牌子，不過後來咧就賣咗俾華潤啦，咁嘅又有啲明星助陣啦。咁佢呢個係河源生產嘅，河源啦、江門啦，各個地方生產嘅咯。上邊有寫。又食飽飽了，大家睇水果店我哋最中意嘅2間啊對比下啦。萬興就真係就腳好多嘅，呢個係真嘅萬興，但係萬興咧就份量冇佢咁大。萬興咧啲米咧就都差唔多啦，但係萬興會再乾爽少少。咁但係呢度最大優勢咧就係冇咁網紅嘅感覺，冇咁多遊客啊，大多數都係街坊。至於萬興咧，對半開啦，因為始終喺北京路，你冇辦法話零遊客，冇可能嘅。咁啊呢度咧就好接近零下，我見到一台係遊客嘅啫，其他都係啲叔叔阿姨啊。真係廣州最平㗎啦。係啊。呢個價錢嗱，你一個煲仔飯再加個煲仔湯，23蚊。26。但係佢好鬼多料㗎嘛。係啊，幾鬼悶，佢食唔晒。其實我都食唔晒，我唔怕講埋。真係食唔晒㗎。你如果全部清晒咧，都係啊，真係食唔晒。咁啊份量幾多？我哋仲有早餐都冇。係啊，冇食早餐啊！如果你食埋早餐，譬如晏晝咁，中午飯唔食咯。夜晚4點幾5點嚟食咁就得嘅嚇。因為佢肉好多。好到滿啊！大家啱先睇見，唔好見到嗰個兜咧咁嗰個煲仔啊咁細個口。好飽嘅。係啊，睇見食食得晒，食唔晒。咧你要去翠城酒家咧，前邊往右轉度，食完翠城咧，一行翻出去，再繼續往前行啦嚇，順住條路就已經芳村地鐵站㗎啦，好方便嘅。或者你喺前邊呢條路咁樣嘅話，往左轉都可以去得到嘅嚇，睇你點選擇嘅一樣嘅啫。佢2條路都可以。都可以去得到。咁接落嚟，我哋去好耐都冇去過西朗市場啦。有幾耐未去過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去嗰度食個甜品。係啊，前邊嗰度仲有個甜品，嗰度。又係同呢個煲仔。綠居路搬過嚟嘅。係啦，都係綠居路搬過嚟。薑醋豬腳薑，老婆想食，不過食唔落啦已經。仲有一個係咩鬼嘢？嗰個滿記，最衰滿記唔搬嚟呢條路。滿記冇咗啦。咧，我哋開車經過，好似揾唔到咯。已經係冇咗啦。嗰度離地鐵又遠。好遠好遠，佢已經搬到，唉，真係可惜。就艇仔粥啦嚇，滿記就係食艇仔粥。咁如果大家係即係作為一個遊客身份翻到嚟呢度食煲仔飯咧，你要規劃一下嘅。其實滿記真係。你係想食好多嘢嘅咧，你就2個人一個煲仔飯，慳啲啊慳啲，寒酸啊冇計啊！你想食多啲啊嘛，跟住再過隔離食糖水咁樣。咁如果你好好食得咧，其實仲有一個更隱藏嘅食法，先係喺我哋後邊食客都會咁，你唔好咁過分啦嚇！就喺隔離檔興華嗰度叫魚蛋粉食，一邊食佢哋冇所謂，佢哋識嘅，2個老闆識嘅。咁啊，即係你唔好咁過分，你冇理由坐到人哋煲仔飯啲台滿嘅食魚蛋粉咁就係㗎啦嚇。如果大家仲想去茶葉市場，你又好似我哋咁揸車，梗係冇所謂啦。
如果唔係喺呢度一食完飯，呢個巴士414喺度等茶葉市場。洞企石嗰度咧就有一個鐵路邊嘅係啦食雞嘅，嗰個叫做食荷香居係嘛？香居荷香居，跟住去買茶葉，咁你成個芳村之旅就好圓滿㗎啦，好正嘅啊！坐巴士就係、真係好，我哋當地人嘅生活就係咁㗎啦。我哋即係講過每一次我都會講㗎啦，就係、我哋隔離屋嗰個叔叔咧，唔係今日就聽日㗎啦，就會拉部車仔去西朗市場買餸，一係就中市，一係西朗多嘅。因為點解兩個都係好近地鐵站嘅？中市又買雞平，就係中市就買雞平，西朗咧就雞以外嘅都平。話中市咧就買粽平，係2蚊一隻粽嗰啲2蚊半2蚊，兩蚊半2蚊，唔係佢仲要好食嗰下先厲害啊嘛！好食過食唔翻，隻大個，真係好食。係啊，未試過連肇慶嗰啲都冇咁好食。不過佢台山粽啊唔係肇慶粽嚟嘅，但係都係㗎啦，喺我哋心目中一樣咁好食。牛雜咧就係呢個位置，嗱呢個電商中國銀行未開工，而家咁曬都冇開工咧，4點喺呢度。而家我哋喺廣州食得到最好食嘅其中一間啦，唔好講唯一啦，呢度就係呢個位啦。4點鐘開工。點講佢係比較平啲？天氣涼爽啲，翻嚟試下啦。其實最好食嘅牛雜係肇慶。哦，係啊，肇慶嗰集出完街之後，有觀眾仲話咧，另外嗰間仲好啊，咁啊有機會我哋過去試下。我哋因為其實唔識嘅，我哋去到睇見邊間人多就邊間嘅啫嚇。但喺廣州就可以有多啲推薦咯。買餸喺呢度開車過15分鐘，少量塞車。芳村啊，最爽咧就係整部電雞，因為咧點解踩單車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咧又唔會有好多斜坡啊。嗱呢度就係翠城酒家啦，呢度都幾好食啊啲嘢都，佢個位就係依度上去嘅，呢一度呢個位置上去。8點8折嘅點心，對面就係沃爾瑪啦。沃爾瑪嘅後邊就會係市場啦，就係平時我哋買2蚊粽嗰度啦。成個芳村最主要嘅路就係差唔多係咁上下。嗱，呢度就拆到爛晒呢一度，你睇呢度原先個位置啊，就係城苑啦。就係因為城苑拆咗，搞到咧，佢又少咗間酒樓咯喎。搞到咧就食嘅又少咗啦。呢度係東百花地灣，執咗又開翻。點解咧？我覺得係因為而家真係太難租出去啦，啲鋪。咁佢以前可能租咗好多年咁樣到期，咁啊有咩嘢啦？咁啊收翻啦，收翻之後冇人租，又漏翻東百嚟租翻咁話，我覺得咋？呢度圍住嘅係花地灣地鐵站啊。即係以前嘅花鳥魚蟲市場啊，而家係唔知俾邊個房地產收購咗啦。嗱，而家先嚟起，嗱而家起啦，不過唔知幾耐先起得成個芳村都係大樓盤咁樣。咁嗰個花鳥魚蟲市場就搬咗去近佛山嗰邊菊樹站。呢個後邊呢2間啊嘛，蘇記好難揾位，同埋蘇記隔離呢個叫咩名啊？又唔記得咗啦，德記係德記，總之就西朗市場蘇記隔離啦。往前行咧，仲有一個點心，我哋未食過連鎖式嘅24小時啦，同埋大排檔都有嘅。我哋中意食嘅點心係邊啲餐廳咧？就係嗰種專門有做酒樓。即係有做晚市嘅，係啦，有廚師喺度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又或者我哋係好心急，一定要飲茶嗰種情況就亂揀啦嚇。已經好耐冇嚟過呢個市場啦。咁啊，呢個市場係我哋最中意嘅市場，冇之一㗎啦嚇。呢個叫麗朗市場，通常會叫做。嗱，嗰度有個字啊，嘅後邊個朗字係打唔到出嚟嘅。不過通常咧，我哋係會叫西朗市場，因為點解咧？通常都係揀翻喺地方名嘅。咁呢度係叫西朗，呢度咧再往前少少咧，睇唔到紅色嗰個唔係地鐵牌咧。再前少少嗰棟樓咧，就已經係廣州地鐵1號線啦，第一個站當時啊，依家就已經係廣佛線
其中一個車站嚟㗎啦。咁以後咧仲會有3個車站添，差唔多起好嘅。所以點解我哋會將呢個市場叫西朗市場？個原因就係咁啦，就多嘢賣啦，可能會買2轉都唔出奇啊！餃子啊嗰啲，雖然話個女咧依家中午啊會唔喺屋企食飯，以前咧因為佢讀書係喺屋企附近㗎。所以中午翻屋企食飯，梗係食咗飯。所以點解我哋以前成日去買餸就係咁解啦。點解我呢個頻道拍親都去買餸嘅？梗係啦，咁鬼多人食嘢，一陣又話冇餸，一陣又冇餸。我幾耐未聽過呢句説話？琴晚聽過一次，都唔使買嚇。咁但係到依家咧就因為個女軍訓完啦，有時夜晚翻嚟食㗎。所以咧就要買啲咯。天樓嗰度再冇位咧，我哋就嚟呢度食㗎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咁樣坐住，係嘛？嗱，呢度食啊西朗市場，多嘢買，大雜貨，任何都有啊！嗱，花膠啊，魚肚啊，鮑魚388好靚呢個。例如去咗一個低配版嘅一德路啊，或者係海味市場、清平路海味市場咁嗰種感覺咯。其實好老實講，如果係買中低端嘅貨咧，其實差唔多嘅啫，就好似啲咩羊肚菌啊咁啊，差唔多係咁上下嘅啫嚇。但係高端嘅大魚翅咁喺呢度啊冇㗎啦，唔使問。量就係後邊嗰啲擺到好高嗰啲花膠啊咁樣咯。咁但係呢度咧就係好多芳村居民啊，都唔止啊，其實一樣會有嚟自廣州老城區嗰啲市民過嚟買餸嘅嚇。有時候咧，前我哋成日睇啲外國人嘅生活咧，佢哋會1個星期買1次餸噶嘛。咁我哋尤其廣州人咧係好唔理解嘅。咁而家慢慢咧，因為工作啊各種原因咧，尤其嗰個城市啊慢慢擴張咧，呢啲大型嘅商場咧遠離咗市區啊。咁佢哋係真係會1個星期買一次嘢食嘅。蔬菜嗰啲咁啊唔會嘅，廣州人係唔會喺呢方面妥協嘅。但係你話啲肉類啊，咁其實係可以啊，喺度等緊等車，超級大，呢度只不過係其中一部分嘅啫。咁呢個市場咧，好似我哋而家行緊呢部分咧，佢係唔會24小時開業㗎，因為咧點解會有西朗市場嘅出現？佢就係一個批發市場嚟㗎。咁但係面前呢一部分咧，大多數係對散客㗎、零售客㗎。夜晚冇零售客咁，老細真係得閒嘅。即係未做過咩係咪？有件事情咧，其實我都唔想觀眾，因為呢條影片咧，其實係8月15之前拍嘅，播放咧就一定係中秋節之後㗎啦。咁大家所以咧係會見得到咧，有好多水果啊嗰啲咧，同埋中秋節有關嘅。小蘋果10蚊一斤，南柑亦都有4蚊一斤，仲有提子，早幾日買嗰啲好甜，已經食晒啦。有靚哈密瓜5蚊半一斤。再平啲嗰陣斷隻賣嘅，肉1蚊一個。早幾日我哋買嗰啲係5蚊有7、8個，不過咧就細過呢個嘅。同埋我哋買水果都好中意嚟呢檔啊，老闆嚟食緊佢嘅午餐。咁通常咧佢哋當飯啲午餐邊度嚟咧？其實咧就係外邊嗰間鋪頭啊，先頭我哋經過嗰間咧，又或者前邊雲吞麵鋪咯。你都未出手，老婆或者水果貴咗咯。梗係啦，過2日就中秋節啦，唔貴幾時貴得㗎？係嘛？好似呢一個咁1蚊一隻買到，其實唔使1蚊一隻嘅。平嗰陣啊，我講咁人哋都要賺錢㗎嚇，梗係而家貴，合理理解。4蚊半，呢個係哈密瓜，過節梗係要食個哈密瓜㗎啦。過節啊，梗係要食啲燒豬啊，翻去斬下，呢啲就唔會太貴啦，因為水果係海鮮價啊嘛嚇，呢啲燒豬就頭尾燒肉23蚊一斤，18都有。哇！榴蓮25蚊一斤我見到，同埋咧有啲水果啊係整到好靚啊，好似係呢啲咁樣咧，成個禮盒啊！啲貨咧就喺批發市場咁一車一車運過嚟嘅啦。呢個係哈密瓜嚟嘅。哈密瓜咧要快啲賣晒，因為會變水嘅。瓜咧因為佢糖分夠高啊，咁啊我試過有一次唔記得食，公司俾嘅，擺個箱度擺一路擺到差唔多過年，咁啊要執垃圾㗎，一執哇個地下點解滴水嘅？原來一個哈密瓜唔記得食，咁佢咧好耐咧，佢因為糖分高就變水，完全唔食得㗎啦嚇。魚翅都要5蚊一斤，
大紅柿5蚊一斤，買啦5蚊一斤，仲未靚啊，8.25咯喎。仲有咩啊？哦，呢啲大紅柿3蚊半。佢有啲咧係個樣靚，但係食起身都唔差。呢啲咧就個樣一般，但係食起身咧都唔差。樣靚係攞嚟拜神嘅，呢啲攞嚟食嘅。嗰啲係拜完神先食，呢啲唔使拜神就食㗎啦。捏下佢有冇爛就得㗎啦。呢啲係軟定係硬嗰種啊？哦，軟嗰種。同埋要睇咯，有啲嗱佢裏邊已經滲緊嗰啲汁水出嚟咧，就唔得㗎啦，即係熟過頭㗎啦。呢個 OK 嘅。呢個品質好好，真係好。排邊嗰啲火龍果係10蚊10個啫，幾好啊！我哋好中意食火龍果。我後邊又都會見到有啲西瓜3蚊半，我哋話唔定都會買個西瓜翻。通常啲水柿咧，我哋係唔會擺落雪櫃嘅，因為雪過之後冇咗嗰種甜味。係嘛？會唔會啊？我會快啲熟咯。咁你擺雪櫃嘅咩？都係擺雪櫃㗎。係嘅咩？好似係嘅。6蚊3買咗一袋，有得食啦。阿靚女仲喺度揀緊火龍果咯，屋企嗰啲未食晒，算啦。大西瓜3蚊半，都貴啊仲。呢啲係起沙嘅，同埋仲有碌柚咯。呢啲唔食都要擺喺身，同埋咧有個好處係咩咧？通常我哋中秋節咪會食好多嘢，食完之後咧會好滯啊嘛，食翻個碌柚就啱嘅。嚟到賣菜嘅區域，水果佢淨係買咗幾日柿就算。睇下啲菜價咪又係會因為中秋節所以昂貴咗，因為唔同嘅時節咧會有唔同嘅蔬菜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個馬齒莧，咁咧就佢有個外稱有一個花名叫馬齒莧嘅，嗰個名啊唔好聽，其實咧都係滾瘦肉啊，非常之好。而家開始見到有3蚊半一斤，仲有比較容易存放嘅薯仔賣到1蚊8。黃肉啊，南瓜呢啲係貝南瓜嚟嘅，睇唔到幾錢。你有楊桃啦，4蚊一斤，呢仲要係已經熟到咁嘅喎，都要4蚊。隔離呢啲冇咁熟嘅5蚊。節瓜1蚊半可以啊，節瓜可以放得時間比較耐，從化節瓜係嘛？2蚊4啊？係2隻2蚊4。而家我講緊啲菜價似乎有所上升啊！次嚟到西朗市場都係咁嘅，山東青瓜3蚊半都合理嘅。從化呢啲叫絲瓜或者叫勝瓜5蚊。有時出去食飯都好中意食呢個嘅，因為佢處理得好咧，批得皮夠乾淨咧，咁係好爆汁嗰種感覺嘅。買3條青瓜7蚊4，7蚊4。我女最中意啊！呢度係賣緊魚塘螺，佢叫做6蚊半，從化嘅。如果老細醒目啲賣埋嗰啲紫蘇葉咧、辣椒咧，咁就好好喎，有套餐啊嘛。而家係中午嘅差唔多2點啊，市場都算多人嘅喎，至少比我想象中多。咁同埋咧，仲有隔離啊賣海鮮嘅，因為拜15食海鮮啊，我哋等陣睇下咩價錢。廣州嗰啲市場咧服務好啊，老細包埋開碌柚啊，真係買西瓜幾好，開埋先。邊個老啲？邊個老啲啊？差唔多啦，仲有碌柚喺度啊！仲有碌柚啊！一隻西瓜買咗呢個價錢11蚊1。開始有少少涼風吹埋嚟，啲生菜就開始好食啦。阿老細仲搣到幾乾淨，翻屋企就唔使再點搣啦。我哋俾4蚊，咁啊今晚都夠食㗎啦嚇。有啦，洋山版栗，即係栗子啦嚇，嗰邊一樣啲栗子靚啊，6蚊半，12蚊2斤。
仲打埋殼買啲嘢，唉，好食啊！新鮮呢啲攣落去，揀啲唔好咁粒就得㗎啦，即係實淨啲嘅，呢個咪得啦。揀啲油靈靈嘅醬嗰啲，醬嘅攣落去唔好粒嘅，生得好飽滿嘅，呢粒咁樣啊飽滿啦。咁如果懶人嘅就叫我老細打埋殼咯。通常我哋唔需要，因為打咗殼啊，相對冇擺得咁耐。如果你諗住8月15嗰晚煮燜咗啲雞嚟食啊，咁佢就打殼啦嚇。當花生。我哋咧係啦，平時係當零食咁嘅啫，好過食薯片好多㗎。冇理由好得過衰得過食薯片啊！食餅乾嗰類啊，呢啲咁樣咩叫口痕咧？就係要等啲嘅啦個口，但係食完又冇咁大負擔。係啦，口痕就係呢個啦。因為你花生都成10蚊一斤㗎，鮮㗎。係秋天、冬天先至會有炒栗子嘅。我平時喺街邊見到，一見到有炒栗子就意味住咧冬天就到了。咁啊，平時夏天即使係有都好咧，都係雪藏嘅啫。喺倉庫攞出嚟嘅。做菜販咧好辛苦啊，所以好多時候我哋都唔會話斤計較，一路喺度賣緊，一路食。而且咧，你冇睇見後邊阿叔咁樣瞓覺，好似好懶。其實佢可能3點鐘就開工。差唔多啦，你哋又唔食。係點啊點啊！我啱先都講過，我唔會刻意去呃啲觀眾，係刻意講嘅。其實咧，聽日先至，後日先至係中秋節嚟嘅。咁聽晚咧，我哋就會去食飯。不過條片咧就已經播咗㗎啦，講清楚先。咁咧，依家咧我哋就睇下中秋節前夕嗰啲水產價格，大家亦都可以翻去早幾日嘅影片睇下我哋去到黃沙海鮮市場買。不過嗰啲海鮮價，不過呢度咧就肯定係冇黃沙海鮮市場咁多種類。價錢咧話唔定有部分會平啲都唔出奇，但係咧即係貴價貨冇咁多咯，冇咁多啊，其實一樣都係會有呢啲長腳蟹啊咁㗎嚇，龍蝦啊、細龍蝦啊，各種都有嘅。中秋節咧就開始會有大閘蟹，又或者啱到貨瀨尿蝦，唔中意食咧就慘口咯。我就唔中意食嗰種㗎啦，我老婆咧同個女咧，尤其個女啊好中意食嘅。10蚊6隻，10買10隻送6隻，唔係10蚊6隻。係個後邊一個老細咧，睇住佢由當時好後生開始做到依家，個當時嘅女朋友可能都變咗個夫人啦，我唔知係咪啊嚇，喺度瞓緊覺啊，好辛苦啊。18蚊蟹大隻，88蚊一斤，加正常啦，9蚊一隻鮑魚。花甲王13蚊一斤，呢度咧仲有好多生蠔賣嘅，好多 size 都有嘅。喺廣州，我認為啊，一個就係呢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滘口市場啊，滘口嗰邊水產市場係比較多，8蚊中 size 58。呢個係睇唔到幾錢，仲有瀨尿蝦、羅氏蝦、九節蝦都有。餃子蝦計43蚊咯。43，海蝦35。試下25蚊。係，咁啊好正常啊，過節嚇。呢度又有爆膏羅氏蝦，真爆膏嘅。大隻嘅。大膏啊！大膏，大紅膏。哦，唔同嘅，黃膏就唔硬噶嘛，紅膏就係啦，紅膏咧就硬嘅，老細講到明啦。至咧就想台面有啲紅色嘅嘢，除咗農曆新年咧，最貴就係8月15之前噶啦，3兩28蚊一隻，4兩38蚊一隻。咧到中秋節咧，唔係話好受歡迎嘅多寶魚咧，28蚊一斤啊，正常價錢。甚至乎比我哋早幾日喺洲門見到嘅仲要平嘅，開刀鱷呢啲畫面人唔太認啦。哇，仲有得講價添，嗰隻龜啊爬緊出嚟咯。轉翻嚟西朗，去出去睇下咩嗰邊再買。亦都越嚟越多老細喺度處理中，攞水草綁住佢咯。
年。而家真係好多嘢，好多物價都高咗，過節係同平時嘅經濟運行都冇乜太大關係嘅。咁啊海鮮價就係咁解啊，好多都貴咗，所以我哋都冇買咁多。反而有啲唔係因為過節嘅嘢，譬如啱先見到嘅多寶魚咧，就唔算太貴啦。又係買過第二輪啦，咁今次會買啲肉啦，買啲雲吞或餃子啦，應該都係雲吞多㗎啦嚇，因為啲餃子係冇另外嗰邊咁好食嘅。咁啊，同埋買啲麵嚇，啲麵可以擺喺雪櫃好耐嗰種，同埋可能會食個芝麻糊咯，因為架車又充緊電。咁我哋嗰架車咧，成架車都係國產，可能個芯片唔係國產，連條胎都係國產嘅。最緊要咧，好揸慳就得㗎啦。呢啲唔同咩國唔國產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理解咯。唔係咁樣嘅，唔平咧就千祈唔好用呢個作為營銷手段。買意粉嗰次，佢話你梗係支持下嗰陣，我大佬同自己銀包作對係咪先？冇道理㗎。但係你話如果係好嘅咧？咁啊，我唔理佢國唔國產嘅，或者有平有靚，性價比高。我哋呢架車係啦，之前都講過啦，去轉肇慶啊，唔理佢嗰啲油耗係點㗎啦，只要21毫紙1公里充電，肇慶咁即係仲平過坐巴士咯。就算喺我哋點解成日會揸車嚟呢度嘅，因為架車外邊充緊電咧，係停車費免㗎，咁啊又可以。買下嘢又慳翻啲錢啊嘛，買水買水咁梗係揀翻啲經常飲開嘅牌子嘅啦。如周星馳先生所講嘅，老佛爺係擺喺個心裏邊嘅，唔係擺喺嘴裏邊。你又點知道我心裏邊有冇老佛爺咧？係咪先？我哋去買餃子買雲吞啦，雲吞先買啲肉先係嘛？嗱，通常又係咁嘅嚇，都講過好多次。因為朝頭早咧，我哋係唔會晏晝係唔會買好多豬肉嘅，因為始終天氣熱啦。難免會冇咁新鮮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而家準備翻去屋企啦，其一，其二咧，呢度啊冇咁曬嘅，似嗰啲街鋪啊，啲街鋪咧外邊就車來車往，氣温會稍為高，呢度咧上邊有棚，咁啊係會好啲嘅。牛肉丸呢個賣幾錢啊？55，仲要再打88折，肯定冇上次嗰啲咁好啦。8隻，52個6，52蚊6毫牛肉丸。早排咧，我哋咪去過汕頭嘅，咁啊都好食嘅，都好食嘅。但係後來有個朋友啦嚇，俾咗包牛肉丸我，佢話佢係佢媽媽喺汕頭當地喺嗰啲鋪頭嗰度現場包好，要全抽真空唔寄過嚟嘅，用順豐寄嘅。咁好似話要70萬，我唔記得咗啦嚇，發咗個聯繫方式俾我，下次想食牛丸去嗰度買，等我試過先嚇，試過再將佢資料公開俾大家，等大家去買。不過唔知可唔可以寄去香港？可能真係因為過節咧，嗰啲過節會食嘅水果啊，各種貴。啲豬肉唔貴啊，25蚊7兩條豬肉，8蚊1斤靚嗰種。我哋總共買1斤幾，就使咗25蚊7咁嘅，好誇張啊！呢度買燒肉嗰啲靚女排晒喺度圍住買燒肉喎。平時咧我哋經過咧都講係推薦呢一間㗎，買過因為咁多靚女喺度控住買，冇得衰啊！牛肉添有，幾錢斤啊？48。吊龍嚟㗎，吊龍38係嗰隻，切緊嗰隻係38。
57蚊2嚿牛肉，自己翻去切，全部都係肉啦，牛丸啦、豬肉啦、瘦肉啦，肉就使得錢多啊，好正常嘅，肉使得錢唔通常都係一次過買多啲，放喺急凍咁樣。係可以放急凍啊，肉丸啊咁樣，係想煮麵嗰陣咪攞過嚟食下啦，係嘛？等啊，冇問題啊。合桃糊啦，合桃、杏仁各一，好嘛？芝麻花生加一個合桃糊。哦。今日咧終於有幸可以食到呢個芝麻糊、杏仁糊啦。我呢個係杏仁糊嚟嘅。咁啊，因為天氣太熱啦，所以冇要熱嘅啫。其實熱好食好多倍啊！但係冇辦法，熱咧我食完我就唔好多倍啦。佢呢個咧就係雙拼啊嚇，花生糊加芝麻糊咯。搞雲吞啊，就喺對面包緊，老細現場包。好濃啊！哇，好濃，好似食緊一啲膏咁樣樣。唔夠濃嘅聞唔到啦，因為通常凍嘅冇大陣嘅。如果佢熱啊，仲濃味啲。係，熱仲濃味啲，凍都咁濃，15蚊2碗。同埋都有廣州人對甜品糖水嘅最高嘅要求就係唔好太甜，佢亦都唔甜啊，大佬。呢個好食嘅。呢個好食啲，呢個有啲味濃啲。梗係啦，你呢個係合桃糊啊，好少食嘅。合桃糊啊，唔係杏仁糊咩？唔係杏仁糊白色咯。講錯啱先，我就奇怪點解冇杏仁味，嗰種苦啲嘅感覺。合桃補腦好。合桃都貴啊。呢個對頭髮變黑好，你應該食多啲。呢個合桃啊。買齊啦，又食飽啦，呢度使咗40幾蚊就搞掂47蚊。咁然之後咧，依家就攞翻架車充電，大概使5蚊計到，因為冇手攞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呢咧就係我哋嘅生活啦。大家有機會上嚟。個煲仔飯我而家一定要試下個煲仔飯。個老婆咧先頭個芝麻糊點都食唔落啦已經。買好餸，充電用咗8蚊，仲要咁啊！我哋唔係滿電出嚟嘅，其實大概如果計翻呢度充電。先頭過嚟大概可能用4蚊嘅電費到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一個人一程都唔止4蚊啊！一程要5蚊㗎。最緊要自己個銀包，其他嗰啲老佛爺唔重要嚇，就係咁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